大家等一陣啊，攞好個 paper 出嚟先。好，冇理啦，咁我哋咧開始啦，因為我唔知點解我嗰個嘢好似有啲問題。anyway，聽到 OK 嘅舉一舉手。OK，好，咁我哋開始啦。今日咧我哋嘅 section 應該會短啲㗎，佢哋出晒 trip 係啦。咁我哋咧就喺度完成呢一個，睇先啊。係啦，我哋完成呢一個 paper，咁就 OK 啦。好，咁我哋睇下先啊。呢個係 October 2024年第3題啦。Section B 咧係30分嘅題目啫嚇，咁啊所以咧應該就係我哋自己完成嘅時候咧大概係25分鐘要完成啦。係啦，咁啊一齊可能會花多少時間。好，係一條咧其實佢都算係 departmental 啦，咁但係咧其實 departmental 好多時咧，我哋需要用到嘅咧就係 allocation and apportionment 嘅一啲technique 係啦，咁所以咧事不宜遲啦嚇，咁我哋就睇下佢要我哋做啲咩先。好，首先佢叫我哋 define 一啲 terms 咁樣就4分啦。allocated overheads 同埋 depreciation 呢兩樣嘢，跟住咧我哋咧就 complete the table in the question paper apportioning the cost to the 3 stores on the most appropriate basis。即係我哋要決定去點樣分啦。呢度已經係15分㗎啦，咁所以咧見到呢啲題目咧都幾開心啊，因為咁樣就15分啦。好，跟住咧就係 complete the revised departmental statement of profit and loss for the year, showing the revised profit or loss made in each store。departmental accounts 我哋就係要睇3個 department 佢賺蝕係幾多咧？好啦，跟住之後咧其中咧就有一個 store 第3個 store 你見到啦，我哋有 East Town、Southville 同埋 Northam。係啦，3個 store 最後嗰個咧佢就話即係蝕2萬蚊啊，所以係咪要刪咗佢咧？咁呢一種咁嘅 evaluation 咧咁都係好 typical 呢一個 topic 裡面我哋需要睇嘅嘢嚟嘅。OK， 好，咁事不宜遲啦，嗰個 define the term allocated overhead 同埋 depreciation 咁咧我哋溫書咧就唔係淨係睇個 paper 㗎嘛，所以咧我就今次咧就問咗我哋個好朋友
係啦，呢個咧係喺我哋嗰個 POE 嘅嗰隻 bot 嗰度啦嚇，咁希望大家咧平時都係有用啦，因為我哋特登咧係用我哋嗰幾本我哋學嘅書去框死佢會答我哋嘅問題，所以咧會精準過你出去問其他嘅一啲 AI bot 嘅。咁所以我哋睇下 allocation of overhead 嗱，其實佢就話俾我哋聽咧，個 overhead 其實唔係就係 allocation，我哋要睇埋 apportionment，所以我哋一次過溫埋啦。好嗱，咁佢就話啦 allocated overhead are costs that are assigned to a specific cost centre。cost centre 咧喺我哋呢度理解咧就係嗰個 department 啦，即係嗰個shop 啦。Within a business, these costs cannot be directly linked to a single product, but are necessary for the manufacturing process。後面嗰句咧就係講緊點解我哋要做 allocation？ 因為如果佢可以 directly link to a product 嘅話咧，佢已經係佢嘅 direct cost 啦。就唔需要再做 allocation 或者 apportionment， 因為已經係屬於嗰個 department 嘅 cost。但係咧呢啲通常 overheads 咧，我哋話咧係一啲 shared cost， 係一啲 shared cost。OK，necessary for the manufacturing process 或者成個 operations of the business， 唔可以冇，但係又唔係某一個產品嘅。好啦，咁咧佢下面咧就俾埋啦 allocation 同埋 apportionment 咧，好多時我哋都要去做distinguishment 噶嘛distinguish between allocation 同埋 apportionment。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可以記得嗰個關鍵字啦，係啦 allocation 咧就係講緊嗰個 cost completely associated with one of the cost centre， 係啦，所以成嚿咧就 charge 落去佢嗰度。有時咧係我哋用一啲即係我哋覺得佢係用咗3萬蚊，另外一個用咗5萬蚊，再用咗10萬蚊咁樣去擺落去嘅。OK， 係啦，係完全咧一嚿一嚿咁樣擺落去。apportionment 咧就唔係啦 ，apportionment 咧就係講緊 sharing overheads。OK， 而且咧我哋話咧要 base on 一啲 factors 嘅。OK， 一啲 appropriate basis。OK， 咁我哋陣間咧就會做到 apportionment， 亦都會睇到 allocation。所以我哋要知道佢嘅分別啦。allocation 成嚿擺落去某一個 centre 係related to 嗰個 centre 嘅 ，apportionment 係按照某一啲 appropriate basis 去分。OK， 佢下面講埋 absorption of overheads 添嘅，不過咧因為即係今次咧就唔係我哋題目需要睇到嘅嘢啦，所以我就唔喺呢度溫啦。好，第二 depreciation， 哇！即刻白咗個 mon。好啦，又係喎。depreciation 我哋成日都做啦，但係當你要 define 佢嘅時候咧，究竟你要點樣去 define 咧？charging depreciation 咧就係一個process of allocating cost of a non-current asset over its useful life。因為我哋買嘅時候，我哋係買一個 non-current asset， 用超過1年，所以佢先叫做 non-current asset 啊嘛，係嘛？但係每一年其實我哋都有用佢嘅。咁所以 depreciation 咧，其實咧有幾個方向我哋可以睇。第一咧就係我哋睇下每一年其實我哋係用幾多，呢個係其中一個方向啦。第二個方向咧就係每一年其實我哋嗰個 asset 咧究竟係 lose 幾多 value。OK， 係啦，咁佢下面俾埋啦嚇，通常有2個方法去 calculate 我哋嘅嗰個叫做depreciation。係啦，嗱我俾大家睇下啦，即係2分嘅題目咧，究竟人哋嘅要求係乜嘢？你都見到佢係俾一啲 key terms 嘅，佢話 allotment 咧allocated overheads 咧或者 allocation 係乜嘢咧？就係擺 whole cost to cost centre。OK， 嗰個關鍵字 whole cost。OK， 好啦，跟住 depreciation 咧，佢就話係一個 estimate loss in value over its expected working life， 所以都係頭先咧我俾大家去睇嘅嘢嚟嘅。OK， 係啦，不過如果你講咗另外一個方向咧，其實佢好多時都係可以俾一啲即係唔係限死一定要用佢呢一個嘅，其實合理嘅佢都會俾分。好，4分嘅題目搞掂啦，咁我哋咧就繼續睇計數嘅地方啦。Complete the table， 我哋睇下個 table 係乜鬼樣先。
好，係咁樣嘅。OK，non-allocated overheads。OK，好，咁啊睇下題目啦。Complete Retail has stores in East Town, Southville and Northam。OK，三個 department 啦。The summarized departmental statement of profit and loss is as follows。OK，嗱，所以咧點解佢話計咗啊 Northam 咧係蝕20000蚊？OK，但係呢個計得啱唔啱咧？好明顯咧，我哋就係要重新去再計過佢啦。Additional information: the owner of the company apportioned all overheads that cannot be allocated on the basis of 1/3 to each store。我哋睇下呢度 ，apportioned cost 就係24000一嚿。The manager of Northam has argued that non-allocated overheads should not be apportioned 1/3, but should be apportioned on the basis of usage of each overhead by each store。係啦，所以咧佢就係合理啊，佢啱啊，係咪？唔應該話3份分咧就係除3嘅。而咧我哋學咗 allocation and apportionment， 我哋知道啦，就係應該咧佢講得好啱，應該要按照 usage。所以咧佢就俾咗我哋呢個24萬係由咩組成嘅咧？1、2、3、4、5樣嘢。OK，rent、depreciation、light and heat、staff cost 同埋 marketing cost。好啦，跟住咧佢又俾咗第4個 item， 俾咗3樣嘢我哋。OK，floor area、equipment and fixtures 嘅 cost 同埋 staff 嘅 numbers。OK， 3個 basis 我哋要分5樣嘢。OK， 咁應該點分呢？好嗱，俾30秒俾大家寫低呢5樣嘢應該按照乜嘢去分呢？好揭曉嗱，佢咧有啲陰我哋㗎少少啊嚇，因為咧你見到頭4個啦 ，rent 同埋 light and heat 咧都如果佢俾我哋嘅呢啲 criteria 咧，咁就應該係跟 floor area 去分㗎啦。咁啊 depreciation 梗係計大家有幾多 non-current asset 啦。marketing cost 其實就唔適合呢3樣嘢嘅。係啦，咁所以咧佢就要你知道啦，唔係佢講嗰3樣嘢就一定係嗰3樣嘢。marketing 上次我哋睇過啦，應該咧通常咧就係按照我哋嘅 revenue 去分嘅。OK， 好，咁我哋咧知道咗呢幾個點樣分之後咧，咁我哋就直接可以分咯喎。係啦，咁咧我就唔用佢嗰個啦，咁鬼麻煩。係啦，我就直接喺度計咗先。OK。呢個 floor area 咧係15:8:2啦，10:9:6啦，同埋13:8:4。好，我抄低佢先。哎呀，冇紙喎。有嘅。15:8:2、10。9、6同埋13、8、4，好，係啦。咁所以咧就係咁嘅。我哋有呢個 East Town 啦、Southville 啦。我直情用佢嗰個位先。佢已經俾咗個表俾我哋啦，其實係好好用嘅。不過咧，我就唔中意嗰啲揭頁咧揭來揭去。好，所以咧係 East、South 同埋 North。
好啦，咁第一個咧就係要分 rent。我哋頭先咧已經睇咗嗰個嗰個嗰個就係要用個 floor area，而咧我哋睇咗嗰個比例咧就會係15:8:2。嗱，我之前都講咗啦，其實咧佢基本上都唔會可以俾到啲咩 workings 嘅分㗎啦。咁所以我哋要做嘅咧，其實就係我自己覺得for 你哋嘅自己嘅 reference 冇咁容易錯咧，你寫翻個 ratio 喺度咧，就等於我哋係做咗 workings 㗎啦。15:8:2加埋係25，好75000除25乘15，第一個就係45000蚊啦，24000啦，同埋6000。呢啲咧你哋應該好熟啦，點樣去分 depreciation？ 繼續咯喎，頭先我哋寫咗咧係根據個 non-current asset 嘅 value，OK，咁所以係10:9:6，10:9:6，即係25啊，都係 OK， 5000除25乘120000。陣間我會教大家咧點樣去 check 數，除好18000除9乘6，12000。第三個light and heat 咧都可以係跟 floor area 嘅，係啦，因為你幾大地方咧，其實佢就要裝幾多嘅燈同埋嘅供暖，究竟係要幾多錢啊？30000除25，18000。96，400，係啦，呢啲咧都純係計數嘅啫。staff cost 係計我哋有幾多個 staff 啦，13:8:4，13加8加4都係25。唉，咁悶嘅，佢做極都係除25嘅乘 OK21000。哇，除唔盡個噃，係咪㗎？除得準112係我頭先撳錯嘢，除25600。好，最後一個咧係根據個 sales，marketing cost 根據個 sales 嘅，係啦，咁所以咧就會係睇翻呢一個啦。係啦，咁佢係50:35:15，如果再約一下佢咧，佢就係10:7:3，係啦。嗱，你唔想約咧，因為每約一次你見到話，我將呢一個咧50或者係500、350、150，我將呢個咧再將佢約啊嘛。呢一個位置咧，我哋都可能出錯㗎。所以如果你唔想咁樣做，我唔咁樣做咯。我直情加埋佢500加350加150係1000，所以佢就係500/1000。OK，第二個係350/1000，跟住係150/1000。呢啲咧係呢個 ratio 咧，你唔使再約㗎啦。OK，因為每一次你一個 calculation 就有可能 make 一個 mistake，所以你唔想喺呢一度 make 嗰個 mistake 咧，其實你直接就用嗰個 marketing 嘅 cost 乘500除1000。OK， 係啦，咁樣係最穩陣嘅。OK， 好，所以我就咁樣啦嚇，50,000除乘500除1000，係啦，我就真係用呢個方法。25000啊！好，嗱呢度咧
搞掂晒啦。咁我哋計埋個 total，我哋就知道嗰個佢叫我哋計啊嘛，嗰個 allocation of cost 你見到啦，係啦，我哋都係計 total 嘅咋，係啦，只不過我唔想係咁專業啫。好，4、5、0、8、1、1、2、9、0、0、0、24、27.5係80300。33.33500。咦，我係咪計錯數？其他次先，62.4、5.6、7.5、哎呀，呢度計錯咗，35000除25乘13，120呢度，係啦。我點樣發現我計錯嘅呢？我又陣間話俾你聽，因為實在係太好嘅示範啦。126點。係啦，啱啦。好，去到呢度 OK 嘅，舉一舉手。已經舉晒手啦，好，非常好。好啦，嗱，我呢話 check 下點解我頭先呢可以即刻知道我呢度錯啊嘛，因為呢，我就係將呢3粒數加埋，我哋呢係將隔離呢嗰個24萬分開咗唔同嘅 category， 跟住再分翻開呢3個 store 究竟分別係有幾多 cost 係啦，咁所以呢，當我加晒呢3嚿數加埋一齊呢，我 suppose 係等於24000嘅，我係等於嘅。頭先我就係一加，因為我計錯咗嘛，一加點解唔等於24萬呢？我就知道我中間有嘢錯。OK， 跟住呢，我先再去 check 究竟邊一行錯呢？其實就會快啲。如果你基本上一加埋呢，就係24萬呢 most probably 你就係計啱數㗎啦嚇。咁但係你有冇即係用錯一個叫做basis 去分呢？可能有。OK， 咁就冇辦法啦嚇，因為你本身分錯咗就唔係你計錯咗。頭先我計錯咗就可以揾到。好啦，咁呢，我哋計咗 apportionment of overheads。係啦，咁佢第二樣嘢咧就要我哋去改翻我哋個 statement of profit and loss。OK， 佢上面其實已經做咗俾我哋㗎啦，依家我哋只係要改翻啫。OK， 所以我哋睇下嗰個答案紙，你睇下呢度係咪一樣嘅嗰啲嘢 allocated cost 咧，我哋都係抄翻一樣嘅啫。OK， 呢度唯一一個唔同嘅就係 apportion， 我哋頭先嗰個 part B 咧。計咗嗰個數擺翻落嚟，去計翻個 profit or loss for the year。OK， 呢個係我哋要做嘅嘢。好啦，但係咧我又係好鬼懶喎，同埋咧我又唔想成日專業喎，所以咧我會用翻呢度去計。OK， 係啦，所有嘢都一樣，我哋咧只係將呢個8萬蚊改咗，我 duplicate 一個先，係啦，將呢個8萬蚊。呢一嚿轉咗做我哋計咗嗰個數，咁就搞掂啦。OK，當然啦，就係要計埋其他下面嗰啲數啦，改咗成為乜嘢啦？好，等我查咗佢先，查咗佢，係啦，呢啲全部都會轉啦。好。
sorry 啊。好啦，咁我抄翻上嚟啦喎。Apportioned cost，OK，依家咧就唔係根據 1/3 啦，而係根據我哋頭先計嘅126,200啦、80300啦，同埋33500。OK，好啦，咁下面咧就係計翻啦126,200。按照翻佢個 format 嘅啫嚇，因為佢俾我哋咧呢一個係一個 total expenses 嚟嘅181,200，跟住佢 negative 咗佢，呢個係 total expenses。OK， 跟住陣間再間181,200,20都係18800啦，賺嘅80300加25000105300。咁計應該大家都有錢賺啦。3500加15000等於48500加75000，26500。好。計晒 profit for the year， 開心係啦。咁我哋就賺咗20分啦。呢兩 part 就20分係啦，唔難㗎。你只要知道佢其實問你乜嘢咧，呢20分攞硬嘅基本上。好啦，嗱喺呢度咧咁唔小心嘅 Miss 張咧，一定又會做一個 checking， 做乜鬼嘢 checking？ 我將profit 呢三嚿加晒18800加49700加26500等於95000。我 check 咩呢？我係 check 頭先未改之前嘅呢一嚿應該係等於95000嘅。我計一次先，6550加20係啦，等於嘅。點解啊？因為呢，我哋其實只係將頭先嗰嚿apportioned cost 咧重新分過啫，但係成間公司嚟講咧係冇使多咗錢或者冇賺多咗錢嘅，完全係冇。OK， 我哋只係將佢用唔同嘅方法分落去唔同嘅嗰個 department。OK， 咁你見到咧？個 total profit and loss 係一樣，但係嗰3個 store 嘅 cost 咧，即係因為佢 cost 唔同咗，所以咧佢個 profit 就會唔同咗啦，係啦。咁呢個好緊要喎，就係如果我哋唔識呢樣嘢，如果我哋真係咁傻仔話啊，我哋有3間鋪，我哋有24萬一個 shared cost， 咁點分啊？咁啊係啦，唔識 accounting 嘅人咧就話咁除3咯，3間鋪平均分啦，咁就慘啦，因為如果我哋按照平均分，我哋計咗呢個出嚟，跟住咧阿 Northern 咧係蝕2萬蚊嘅，所以依家阿老闆就話啊嘛，喂佢蝕2萬蚊喎，不如我哋執咗佢啦嚇，執咗呢間第3間鋪啦咁啊，咁我哋就會 make 錯 decision。其實佢賺錢㗎 ，OK 係啦，佢賺多唔多咧？我哋仲可以睇添啊。其實佢某程度上嚟講係賺得多嘅。OK， 我哋點睇賺得多呢？嗱，我哋咧撈埋晒啲嘢一齊嚟學嘅，我哋可以計一樣嘢，就係 revenue 同 profit 嘅關係。呢個咧就係我哋 accounting ratios 裡面學嘅 net profit percentage。OK， 我哋可以計，因為陣間我哋咧嗰個evaluation 咧可以用到㗎。點樣係一啲高階啲嘅 evaluation 咧？就係你點樣喺數字之間揾到一啲關鍵，揾到一啲 insight。OK， 點樣去利用數字就係我哋 accounting 學嘅嘢嘛。好啦，咁所以咧我計下先，18800除50萬，原來係等於3.76%，即係我哋嘅 revenue 只係可以幫我 make 到3.76% 嘅 profit。OK， 第二間啦，超過10% 嘅，你一睇佢個數就知啦。497除350，好等於14.5%。
我計多次先啦，除35係啦，14.2%。跟住最後嗰間咧26500除15000，哦，26500除15係等於17.67%。OK， 所以咧，我頭先就話啦，如果我哋唔識做 allocation and apportionment， 其實我哋就係 make 錯 decision。我哋本身咧，阿老闆話要執咗 Northern， 但係咧，原來我哋睇 Northern 先係幫我哋揾到最高 percentage， 佢係最一個 efficient 嘅一個鋪頭。OK， 係啦，East Town 咧，佢個 revenue 係最高，佢嘅營業額係最高，但係佢幫我哋賺到嘅錢咧係少。OK， 點解咧？咁我哋即係都可以再即係其他嘅研究嘅。OK， 係啦，究竟佢係上面呢個 gross profit 已經係賺得少啦，我哋可以計埋 gross profit margin 啦。OK， 佢定價係咪太低啦？係咪俾得太多折俾人啦？呢啲都可以睇嘅。OK，allocated cost 你見到佢都係最高啊。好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最後咧睇埋嗰條 evaluation 咯。頭先我哋已經望過噶啦。佢話個 owner 就話咧刪咗佢，咁我哋計完數之後咧就見到唔啱啦，係嘛？係啦，咁我哋要寫啲乜嘢咧？我哋參考咗佢嘅答案先，跟住咧我再加一啲我自己認為可以加嘅 point 俾你哋。6分嘅題目，起碼我哋寫3個 point。evaluation 記得我哋兩邊都要寫 for 同埋 against。係啦，咁如果你哋咧唔係好清楚我哋嗰個 evaluation 要點樣寫咧，可以喺翻個 channel 嗰度咧揾翻我有一個咧係教點樣寫 evaluation 嘅。OK， 不過我相信你哋學accounting ratios 嗰陣時已經學咗點寫㗎啦，所以咧應該冇問題嘅。好啦，記得我哋要分翻3個段落啦。OK，point against 同埋 point in favour， 即係 for 同埋 against 啦，同埋一個 decision。好啦，我哋望下佢唔刪首先佢講咗唔刪先當然嗰個正確嘅答案咧就一定係話唔刪佢嘅，因為我哋頭先計咗佢賺得最多錢。Northern is making a profit。我哋計咗啦 ，if overheads are appropriated，OK， 我哋按照一個合理嘅basis 去分佢嘅時候咧，原來係 make 一個 profit 嘅。OK， 第二佢話係一個 highest gross profit to revenue， 我哋冇計到，佢計埋。OK， 如果你咁樣 quote 佢係一個 highest gross profit 咧，你一定要 quote 翻嗰3間。分別係幾多？我哋陣間去計係咪真係最高 ？Northern makes a positive contribution to the total profit of the business。陣間我教你哋乜嘢叫做 positive contribution， 因為你未學呢個概念嘅。OK， 好嗱，佢就講呢樣嘢，但係咧我哋就話，咁佢冇講嗰個 net profit percentage。其實可以講埋，我哋已經計咗啦，咁所以咧，我哋有4個 point 可以講。第3個咧，其實我自己覺得咧唔係好重要。OK， 陣間我解釋俾你聽，第3個 point 係講緊乜嘢嘅。好 ，points in favour of closure 點解要刪咧 ？The turnover is very small， 係啦，見到佢嗰個 sales 係最低嘅。OK， 係啦，咁佢好好啊，仲加計埋係 15% of total turnover，turnover 即係話 sales Resources might be better used if redeployed to other store。OK， 刪咗佢咧，其實有時就唔代表我哋所有嘢冇晒嘅，即係唔代表我哋少咗15萬嘅 sales 因為咧本身我哋有3間，我哋嘅客可能就係咁上下咁多。如果係同一個 area，OK， 佢去唔到呢間 Northern 咧，佢可能會去East 同埋 South 嗰間嘅。OK， 睇下個地方幾大啦，即係如果你話澳門咁細梗可以啦，係嘛？但係如果你話呢3個地方嘅隔好遠嘅，咁佢哋就未必會去啦。OK， 好啦，咁所以佢話啲 resources 如果唔用喺 Northern 咧，可以分翻落去其他譬如啲 top sales 可以攞翻落去其他嘅鋪頭啦。OK，non-current asset 都唔需要咁多啦。好啦，跟住最後咧 can concentrate managing the other 2 store。OK，management 咧佢嘅時間咧係有限嘅，係啦。咁你冇可能咧要一個人譬如 manage 2間鋪，同一個人 manage 10間鋪係有分別，係嘛？咁所以佢咧就話，如果3間鋪
太多嘅話，咁其實嗰個 management 咧將佢嘅 effort 擺喺剩翻嗰兩間鋪咧，可能會更好，都唔定嚇。咁呢個係佢嘅 point 啦，我哋可以講。好，咁咧，我哋仲有乜嘢 point 可以講咧？其實關於 allocation and apportionment 計咗之後，要唔要刪另外一個 store 啊？我哋要小心嘅係啦，因為咧我哋話咧頭先嗰啲overheads 咧係叫做 shared cost。OK，如果我哋咧係將佢直接除三咧係8萬蚊啦。如果唔係咧，我哋頭先計咗係幾多啊？睇下先，我哋計咗係33500啦。係啦，就算唔係平分咧，都係33500。好啦，問題就係、如果我哋冇咗嗰間 Northam 咧，呢一個 cost 係唔係直接會冇咗咧 ？cancel 咗呢個 cost 咧？唔係噶喎，因為呢啲咧通常都係一啲總公司嘅即係大家嘅 cost 嚟嘅。OK， 係啦，如果我刪咗，可能繼續嗰啲 cost 會存在。係啦，咁佢存在，咁間鋪頭又冇咗，咁點算啊？即係話咧，呢個 cost 佢要分埋落去 East 同埋 South， 佢會蠶食咗 East 同埋 South 嘅一啲profit 嘅。OK， 係啦，越多鋪頭去 share 一啲 shared cost， 咁可能就會越低啦。嗱，咁呢個咧其實就係我哋講 economies of scale 係點嚟嘅。點解越大我哋就話就會有即係一個公司越大，可能就會有 economies of scale， 因為啲 shared cost 係分咗去多啲地方。OK， 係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 point， 就係唔係話我哋刪咗一間鋪頭個成個 cost 就會拎走係啦，咁 overall profitability 就會高咗，唔係咁樣嘅。OK， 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可以講嘅 point 啦。好啦，嗱咁最後咧就係我哋睇翻前面啦，我哋話計翻 gross profit to revenue。OK， 計翻 gross profit to revenue 係幾多？因為佢呢度冇計，我哋 quote 翻俾佢。第二就係乜嘢叫做 contribution，positive contribution to total profit of the business。OK， 係咩嚟嘅？好，又去翻睇一開頭啦，計gross profit to sales 啊嘛，呢個係40% 啦，20除50，20除50，即係200除500。OK， 155除350係等於44.3%， 75除150係等於50%。OK， 係啦，咁所以我哋證實咗啦，最高嘅 gross profit to sales 同埋最高嘅 net profit to sales。所以呢一間公司咧，即係呢間呢個 store 咧，都係比較我哋叫做 efficient。OK， 同埋咧佢個定價可以定得高啲。係啦，又或者係咁講啦嚇，即係如果連鎖店咧定價都係一樣嘅，點解佢個 gross profit to sales 會高啲咧？因為我哋有個 product mix 噶嘛，係嘛？即係我哋一間鋪頭唔係淨係賣一樣嘢高啲嘅 gross profit percentage 咧，代表咩啊？啲人去我哋嗰度買嘢咧，即係去呢個 Northam 嗰度買嘢咧，佢哋可能買啲高級啲，令到公司賺得多啲錢嘅嘢。OK， 去 East Town 嗰度買嘢嗰啲人咧，可能佢哋買啲抵啲嘅嘢，有平有折先去買嘅時候咧，咁就會令到我哋嘅 gross profit margin 係低啲啦，係啦。咁呢啲咧其實都係一個叫做即係accounting ratios 嘅問題嚇。當我哋去睇 accounting ratios 嘅時候咧，我哋可能再睇多啲呢一個部分。最後我哋話咧教翻你咩叫 contribution。呢個 contribution 咧唔係 paper one 學嘅嘢嚟嘅嚇，但係我哋都可以學下嗰個 term contribution。基本上咧，我哋係解作呢一個我哋嘅 selling price 減 variable cost。OK，variable cost 通常咧都係講 cost of sales 類型嘅嘢啦。OK， 係啦，佢係 positive， 有 positive contribution to profit。OK， 係啦，咁但係呢個唔係我哋paper one 需要學嘅嘢，所以我話唔好寫呢個 point 啦。
OK，好嗱，咁咧今日咧因為人少啲啦，所以我哋就唔去太多啦。聽日咧因為咧都係少人啊，我睇下 so far 有幾多個人先。可能得幾個。Let me see。係啦，4個人。係啦，咁我覺得咧4個人咧，我哋照做。係啦，因為我都覺得你哋反正攞咗個時間出嚟，不過我哋唔開新 topic 住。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做翻呢個 topic，就可能聽日咧，我睇你哋做，睇下你哋識唔識，我揀一條題目俾你哋做。OK，係啦，咁所以你哋都係帶 iPad 啦，咁啊，我哋聽日見。OK，再見。唔知點解。